咁啊，今次點解我哋上嚟唔係揀金童子唱呢？其實係有緣故嘅。之前呢，我就收到 May 姐嘅信息，又係 May 姐。咁咧，佢就同我講話，佢喂，如果咧你要戴假髮、戴長髮，跟住去好遠好遠拍 MV，你得唔得㗎？我嚇點解嘅？佢話因為咁㗎，有一首合唱歌咧，Gareth 想同你一齊去做。咁其實就係呢一首《泥菩薩》啦。冇錯。咁啊，其實當時我聽到 demo 已經好中意㗎啦。咁但係後尾一啲原因啦，所以我哋冇得唱啦。咁但係唔緊要，所以今日藉住呢個機會，亦都想帶呢一首歌上紅館呢一個舞台度。咁啊，講起我同你嘅關係啦，我同佢應該係同期一齊夾埋嘅。你同埋 Gigi 係啦。咁然後當時我第一次見佢咧，就係喺一個公司嘅 annual dinner， 你就要唔知要自彈自唱。當時就係咩嘅英文版咧？好似勁浪漫超溫馨嘅英文版。同埋 Boyfriend Material 嗰跟住我就話：哇，你唱歌好正！跟住我哋就合作咗YouTube 嘅 cover 啦。OK，係講先。跟住我哋又合作咗100個未老先衰啦、金童子啦，一直到而家。咁其實我哋平時好少傾偈嘅，真係。我哋好少講嘢。而家都係得我講嘅。但係多謝你，好多謝感激你會上嚟我嘅演唱會啦。咁另外講起紅館咧，其實有一樣嘢我都要特別提，亦都要特別多謝嘅。啱啱我哋咪講我哋嘅合作嘅，其實我哋唔止呢一樣嘢。喺我第一個紅館演唱會嘅時候咧，我有揾過你求救。喂死啦 Gareth！ 我嘅 intro 即係我嘅開幕禮嘅頭3首歌，我覺得中間應該有一個好炸好爆嘅 rap 嘅環節。於是乎我請咗 Gareth 幫手，咁令到前段嗰個前奏先至非常之完整。非常之多謝你，一直都冇呢個機會，藉住呢個機會。而第二樣嘢關紅館嘅事咧，就交俾你講啦。紅館2027年1月。跟住我哋就交個台俾你。你會講嘢㗎嘛？我會講嘢㗎。你唔會㗎？會㗎，我會講。因為我會換衫㗎喎。我知道。OK，好，交台俾 Gareth。OK，其實我 rehearsal 嘅時候都有同佢講嘅，就係咁同大家分享下。